我睇到一篇報道，佢係講咩嘅咧？佢係話人離世咗之後，身體喺20日內會有啲咩變化，同埋咧，佢另外仲有講嘅，話人喺離世之前有7種表象咧，就係會話俾你聽佢將會離世嘅。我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有一啲咁嘅經驗。我嘅經驗係因為我都接觸過一啲屍體啦，咁我又同我嘅親人啊，同埋我啲朋友喺佢離世之前，我哋有好長時間嘅陪伴啦，咁所以我都發現咗一啲嘢，想同大家深究一下。咁嗰篇報道講咩咧？佢就話人離開咗個世上咧，個身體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會肌肉鬆弛啦，咁可能就會失禁啦，咁啊同埋眼耳口鼻可能有啲液體會流出嚟啦，咁之後慢慢嗰個體溫就會下降啦，跟住肌肉就會硬化啦，咁啊同埋啲血液就會一路沉澱喺個背脊嗰度，咁啊慢慢就會出現屍斑嘅情況。咁再過多幾日咧，係因為身體自己內部會分解啊，咁啊開始會有一啲臭味出現啦，再耐啲嘅時候就會有一啲屍蟲啦。咁我自己嘅親身經歷係咩咧？嗰陣時我係做警察噶嘛，咁我行必嘅期間咧，我係喺日頭嘅時候得我哋自己一個人行必嘅啫。咁我喺巡邏嘅時候，突然間收到電台嘅 call 啦，電台嘅 call 佢就話：咦，有人話有異常嘅惡臭，咁就要我哋上去調查下。咁我上到去之後咧，咁喺單位門口我已經聞到已有啲真係好臭嘅臭味喎。咁我跟住咧我就call 翻上電台啦。咁電台咧就即刻叫支援啦，叫消防嚟爆門。咁啊消防一爆門之後咧，我哋就入去睇下發生咩事啦。咁啊我入到去就見到有一條腐屍喺度，咁佢已經係有腐爛啦，咁啊有屍斑啦，亦都有屍蟲嘅。咁同埋係真係好臭，嗰種臭味真係臭到我咧個影響嘅情況係點咧？因為嗰日我做完呢件事就翻去食中午飯嘅，去翻警署嘅 canteen，冇辦法可以食到嘢。嗰種味係一路留喺度唔散嘅，喺個身體入邊嗰種味道一路都嗰個味蕾嘅記憶一路都喺度嘅。咁啊去到夜晚都喺度，都係咁樣。第二日我諗係去到第二日夜晚先至好啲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有時睇戲咧會見到有啲人咧，好似我啱啱睇完又翻睇完《沉默的羔羊》咁，佢哋入去一啲發現腐屍嘅地方，佢哋都會搽一啲嘢喺個鼻度先入去。咁嗰啲就係一啲可能係薄荷膏嘅嘢咯，咁啊令到辟咗啲味。咁或者有啲人入去呢啲現場之前，可能會有準備嘅話，就會點一啲香。咁啊，除咗係因為知道有人離開咗啦，或者係嗰啲香其實主要我諗係攞嚟辟味嘅。咁所以就等你嗰個味覺唔會吸收嗰個味道咁緊要。咁之後因為好快就有人接手我去處理呢件事。咁我淨係見一見嗰個屍體嗰個情況，咁咪叫做喺我警察嘅經歷入邊見過一個咁嘅腐屍咯。咁啊真係會有屍斑出現，同埋會有屍蟲嘅。咁第二次咧，我就係做巡邏車嘅更嘅。巡邏車上邊咧有好幾個同事一齊啦。咁巡邏嘅時候咧，我哋接到啲電台 call 啦。今次就好明確話俾我哋聽，有屍體發現，係有市民行山嘅時候喺個山度見到有屍體，咁啊通知我哋要即刻上去睇。咁因為屍體發現，佢講話屍體發現啫，但係都唔能夠證實嗰個人係咪真係死亡噶嘛。咁我哋揸車上個山度，上到山度架車可以去到個路邊就停低啦，但係我哋仲要行山入去。咁行山入去咧就揾到個報案人啦，咁啊話俾我哋聽啦，跟住同佢交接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見到有一個男士嘅屍體啦，咁就係有條繩綁咗喺樹上面，吊住條頸，一路吊住喺度噶啦。咁啊，應該好確實已經係離開咗啦。因為我見到佢個形相嘅時候咧，佢隻眼已經係突咗出嚟，咁啊個口有少少微微張開，個嘴唇已經黑晒，咁啊有啲烏蠅喺度飛。點解我咁記得咧？因為嗰日係年初二嚟嘅，新年嚟嘅，年初二嚟嘅。咁啊，屍體發現，咁我哋
個處理手法係點咧？因為第一時間又要將佢解落嚟啦。咁解落嚟都有一個方法嘅，因為我哋解落嚟唔可以就咁將佢解結嘅，因為我哋要拎翻條繩去化驗，到底個結有冇問題啊？有冇咩案件牽涉在內啊？我哋就要割斷佢放翻落嚟。咁我咧嘅崗位係負責咩咧？我就係負責要抱住嗰個屍體，等佢喺上面割。咁我就埋去抱住，好重嘅，好重嘅，即係一個屍體係，因為佢軟賴賴，佢冇任何力去俾你借力啊，佢係好重。咁我抱住佢之後，咁啊上邊嘅同事就割完之後咧，就又有同事過嚟幫我啦，差唔多斷嘅時候，因為佢就會即刻墜落去啊嘛。咁我哋兩個就抱住佢，就慢慢就放咗落地下。條頸呢個都好深下嘅，我諗係可能。唔知係咪啦，可能跳落一戳嗰下已經條繩有少少食咗入條頸度。咁跟住個過程係咩咧？跟住個過程咧，我哋就需要幫佢採集指模啦。咁我見到佢嘅手嗰啲手指甲全部都已經係黑晒噶啦，咁啊好僵硬咁樣樣。咁我當差嗰陣時已經聽嗰啲師兄講啦，如果遇到啲咁嘅情況，你一定要同佢講，喂，你唔使擔心啊，我哋係嚟幫你嘅啫，要同佢講翻啲咁嘅嘢，跟住慢慢搓下佢嘅手，搓翻，等佢鬆翻啲，可以打到指模。咁我當然都係照做啦嚇，因為我嗰陣時出嚟當差都唔係好幾耐，唔係好耐嘅啫，都係一個新人嚟。咁採集完指模之後咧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個巡邏車就要繼續去巡邏啦。咁就放咗我喺度。喺個山上邊就要睇住個屍體，即係再等一啲人嚟到收個屍體走啦，咁同埋等下一間人嚟接啦咁樣。咁嗰陣時應該係差唔多3點幾4點啦嚇，咁我就喺度，佢哋就離開咗啦。咁我一個人喺個山上邊，因為佢都離開路邊有一段路嘅，咁所以就四圍都係得啲樹木，咁同埋我就係要陪住個屍體。咁等到我其實應該收工係應該係4點半鐘到就要收工啦。咁我話咦，一路都未有人嚟接我更嘅。佢話嚟緊㗎啦，因為有啲安排緊嘅嘢。咁一路等差唔多6點就已經天黑啦。咁我係返日更，我又冇袋住電筒喎。咁夜晚黑就係好彩有少月光咁就照住，咁我就要睇住個屍體，我就冇好埋嘅。咁我行開少少，但係我一路都要睇住有咩情況發生噶嘛。咁就睇住一路等。咁由天黑到有人嚟接我，其實嗰度應該係1個鐘頭到啦，7點鐘到應該有人嚟接我啦已經。但係我覺得嗰個時間好漫長。點解好似過咗好多個鐘頭咁嘅咧？因為你冇任何嘢可以做喺個山上面，你只係得天樹。同埋佢同埋我喺度，又冇手機，冇任何嘢可以搞到，嗰個時間係好漫長嘅。咁呢個係我喺當差入邊一個幾難忘嘅經歷嚟嘅。講完我嘅經歷，我又講翻頭先嗰個報道啦。嗰個報道咧，佢除咗講頭先嗰啲嘢咧，亦都講咗話病人臨終嘅時候咧有7個徵兆嘅。咁但係佢嘅七個徵兆，我就覺得比較係普通啲，因為佢係講緊咩咧？體溫會下降啊，成日好攰啊，瞓嘅時間會長咗啊，呼吸會緩慢咗啊，都係啲咁嘅嘢。咁我又覺得，咦，好多病人或者係有時啲人唔舒服，都會有咁嘅情況，就好難，我覺得就好難確定係咪一啲臨終前嘅徵兆。但係我自己嘅經驗係咩咧？因為我爸爸同埋我媽媽臨終嘅時候，同埋我一啲好朋友，我都係喺佢臨終嘅時候有一段好長時間嘅陪伴嘅。當我爸爸離開嘅時候，我就發覺到有呢一樣嘢。咁我唔知係咪真係咁樣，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，大家亦都會俾一啲意見我。我發現一啲咩事咧？喺醫院嘅時候，我同我爸爸陪佢傾偈，係好正常嘅溝通嚟嘅。佢係坐喺度同我傾偈嘅。咁啊，嗰2日都比較精神啲嘅。咁喺度傾偈，傾偈嘅時候，佢突然間傾下偈咧，佢就會話：咦，鐘啊，前面做乜咁多人嘅？我話咩前面咁多人？前面點解多人？前面即係佢喺公立醫院對面有病床。我話唔係對面有啲病床喺度咯。佢話唔係啊，擺咗好多小販攤檔喺度，你見唔到咩？我話嚇，點解會有小販攤檔？佢話係啊，小販攤檔上面仲有好多蟻行緊落嚟添啦。
我話爸爸，你點會見到呢啲嘢啊？我話冇嘢喎嗰度，跟住同佢傾翻啲正常嘢，佢又正常答翻我咯，佢又不以為意嗰度嗰啲嘢啦。咁我已經覺得奇怪，點解會產生個幻覺嘅咧？係咪因為啲藥物影響咧？咁唔知道，我唔知道咩事。咁過咗冇幾耐幾日，我爸爸就離開咗啦。出現咗呢個現象之後，我當時我就都冇乜為意呢件事，我就可能係藥物影響啊，或者係唔知咩事啦。咁到我媽媽嘅時候，我媽媽係比較急性啲嘅病嚟嘅，佢係心臟有血管撕裂咗，咁醫生就話佢應該得幾日時間，如果好彩嘅自己埋到口就可以冇事，但係如果唔好彩嘅就應該幾日就要離開㗎啦。咁我就去陪我媽媽幾個晚上，咁佢又係相同情況，我同佢傾偈嘅時候，傾偈下偈，佢又話係啊，前面突然間好多人行嚟行去。我話媽媽，前面冇人喎。佢話冇人咩？唔係喎，嗰度咪好多人喺度行緊咯。咁我心即刻已經係驚一驚，咦？唔會係有問題啊嘛？我當然希望我媽媽可以幸運咁捱過冇事咯。咁但係真係最終一兩日後，媽媽就離開咗。咁到我一啲好朋友又係咁樣樣，又係出現一啲幻覺。當臨終嘅時候，又係見到前邊有一啲唔係該見到嘅嘢。咁我就喺度諗，係咪真係人臨終嘅時候會有一啲咁嘅幻覺出現嘅咧？咁呢一個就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嘅時候，我自己感覺到會唔會有咁嘅可能性？之前我自己幾次都有咁嘅可能性。咁所以我都想聽下大家嘅意見，大家有冇同樣嘅經歷，或者係有一啲唔係我呢個經歷，但係有一啲咁嘅嘢相關嘅嘢，我哋都可以去傾一傾，探討下。